梵高依家呢套筍盤9.9萬就可以攞低㗎啦，業主紅本在手啊，屋企喺手上嘅，隨時可以告㗎啦。呢個單位露台望嘅景觀都視都幾開闊嘅啊，呢個露台都夠用。正常嚟講，入邊嘅情況就係咁樣嘅毛坯嘅狀態，要可能自己使少少錢裝修下就可以入住㗎啦啊，35平方。呢個入門就喺呢度入嘅，我哋呢個入門係呢個入門，入咗門之後呢個整個開放式嘅廚房，廚房入邊對門嘅係一個洗手間嘅位，可以做到公室翻嚟嘅洗手間。有啲業主裝修過啲單位都係好靚嘅單位雖然呢個業主當時係買嚟投資，所以佢冇裝修嘅狀態依家9.9萬就可以買得到呢個單位啦。呢個屬於係大亞灣嘅一個地段配套嚟講都係好齊全嘅，可以深圳都幾方便下嘅。如果大家有諗法，可以揾我睇樓咯。